願恩惠平安從我哋嘅父上帝並主耶穌基督歸於你們。喺我開始內容之前，先問下幾個問題，因為呢，我知道今日應該有啲年青人係仲未信主嘅，係咪啊？係咪有喎？係啦，所以我就問下，喺我接觸過有啲年青人又好啦，成年人又好啦，長者都好啦，叫佢哋信耶穌呢，佢第一個反應就話唔好啦。點解呢？信耶穌好多規矩嘅喎，呢樣又唔得，嗰樣又唔得。冇錯，的而且確好似或者又真係有好多嘢都唔得，好多嘢都唔可以喎。所以有好多人都認為信耶穌唔信都好自由㗎，信咗會成為一個好沉重嘅負擔。唔知大家未信耶穌嘅你，或者信咗耶穌嘅你，你會唔會覺得信耶穌好大壓力呢？不過今日嘅福音書馬太福音第5章13到第20節，其實耶穌喺山上面同呢一班跟住佢嘅門徒啦講嘢嘅時候，其實耶穌唔係想將一個重擔壓力加喺佢哋嘅身上。其實耶穌係想話俾佢哋知道，有一個好好嘅身份，有一個好好嘅現實，話俾佢哋知道。今日嘅經文就正如頭先喺詩歌裏面講到嘅鹽同光。耶穌唔係話你要成為鹽同光，原來耶穌係講緊你係鹽同光。呢個唔係一個命令，呢個係一個說話嘅肯定，呢個唔係一個嘅要求，係一份嘅禮物。就正如我哋信耶穌，其實真係藉住相信佢係我哋嘅救主，就好似使徒信經裏面講，我信耶穌基督，上帝嘅獨生子，我們的主。當我哋信，然後呢份嘅救恩就成為我哋嘅禮物。無論我哋今日已經跟咗耶穌好多年嘅信徒，或者係第一次聽到呢個信息嘅朋友啦，甚至乎可能有啲年青人，甚至乎成年人揾緊一啲人生意義都好，今日呢個信息呢，都係為我哋每一個嘅預備，因為呢份嘅恩典，呢個福音係邀請每一個人嘅。首先我哋嚟睇下第一段嘅經文，當耶穌話你們是地上的鹽，同埋你們是世上的光嘅時候，耶穌用嘅文法啊，如果有啲讀英文啊 grammar 咧，係用緊現在式嘅動詞喎。嗱，現在式即係依家，動詞就係發生緊，所以唔係講緊你第時成為鹽同光，唔係有條件嘅，而係一個好直接、一個好確定嘅現實。耶穌更加唔係講到話，如果你努力啲啦，你就可以啫喎，即係唔得啦，成為鹽。耶穌亦都冇話到，當你哋做得好嘅時候，你就係光或者鹽。耶穌係直接同跟住佢嗰班嘅人講話，你們是，即係你哋係啦。呢一個是，呢一個字，包含咗一個好大嘅恩典，或者我哋會講係福音，好消息。就好似一個爸爸咁，佢會對自己嗰個小朋友講話，你係我個仔，你唔會諗住個仔要做好啲先至係你個仔啩？你唔會覺得佢應該咁先等於你嘅仔啩？所以呢個唔係基於一個小朋友嘅表現，而係基於呢個孩子同佢爸爸一個血緣嘅關係。同樣，我哋成為光、成為鹽，或者耶穌話你們是，唔係因為我哋嘅行為，而係因為藉住信，我哋同基督建立咗，或者叫做聯合咗一個嘅關係。咁我哋一定唔可以唔睇下鹽有啲咩特質咯。喺耶穌嘅時代，鹽係好珍貴嘅。我哋都知道啦，鹽一定係調味噶啦。
除咗食得好健康，唔係好落鹽之外，普遍都會落鹽去調味煮飯嘅。除此之外，鹽係能夠防腐，能夠將啲嘢可以保存嘅。不過，鹽嘅價值唔係在於佢嘅外表，而係鹽嘅本質。如果大家有食過或者有落過鹽、灑過鹽，都知道鹽係點嘅。但係原來佢個外表唔見得係最重要，最重要嘅係佢係鹽，鹽嘅功能，鹽裡面係點樣，佢本質係啲咩嚟嘅。所以當鹽同食物混合嘅時候，鹽就發揮咗作用，但係鹽本身係唔會改變嘅。同樣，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面嘅價值唔係來自於我哋外在嘅表現，而係來自於基督喺我哋每一個人裡面嘅生命。當我哋嘅生命係基督喺我哋裡面嘅時候，我哋就自然會成為防腐劑。有咩用呢？喺呢個世界，喺呢個咁容易腐敗、咁多問題、困難嘅世界裏面，能夠 keep 住我哋自己一個被保存嘅力量。我哋唔需要努力成為鹽，因為我哋每一個本身就係鹽啦。當我哋有呢個認知嘅時候呢，就會改變我哋身邊嘅環境。再睇下光嘅比喻咯噃。耶穌話：你們是世上的光。光嘅本質係點㗎？光嘅本質就係光咯，或者叫做光嘅本質就係照亮黑暗嘅地方。雖然你係光嘅話，你好自然會發光㗎，唔需要人哋叫，唔需要人哋講㗎，你就係光嚟㗎啦，你就發緊㗎啦，你唔需要努力㗎。就好似當我哋嘅禮堂打開個電燈嘅時候，呢個燈泡佢唔需要自己充電，唔需要自己發光㗎，佢只需要連上一啲嘅電線啦，係咪駁好嚿電啊，佢就能夠發光啊，撳着咗個掣。同樣，我哋今日會發光，係因為同基督呢個光嘅來源真光連接埋一齊嘅時候，我哋就好自然咁樣成為光啦。所以呢個身份嘅確認，能夠帶俾我哋每一個人好大好大嘅安全感。因為今日我哋社會裏面有好多唔確定嘅嘢，有好多人包括我自己啦，好中意喺 IG 啊、喺 Facebook 啊、或者抖音啊、或者小紅書啦，我都會諗下，哎呀，我有幾多個 follower 呢？咁我 IG 都唔係好多嘅，都應該有600零定800幾人啦，咁樣喎，都未過千。咁啲同學呢，我喺學校度做傳道人，咁啲同學呢好中意比較嘅喎，成日都話：哎呀 William， 不如你嚟 follow 我啦，我同你交換啦，咁一齊累積。咁我心諗，咁多人跟住你，或者咁多人睇你嘅 IG， 為咩呢？咁有好多人 follow 你，但係人哋唔按 like 嘅喎，即係唔讚你啲 post 咧，又唔開心啦，覺得個個都唔中意我啦。其實好多人都揾緊自己嘅價值同埋意義。成年人可能講緊自己身上幾多隻馬，超跑嗰隻啊，定係歐洲嗰隻馬嚇？即係你係寶馬定係法拉利？成年人都可能好多呢啲嘅價值，先會肯定到自己嘅意義。同學可能會面對自己學業嘅壓力，甚至乎每一個人都唔知道前途係會點樣，工作啦、家庭嘅挑戰啦，所以有些人翻下工，翻下學，又會諗到底我係邊個呢？到底我翻工為咩呢？究竟我翻學嘅價值為啲咩呢？但係耶穌喺今日嘅福音書話俾我哋知道，你們是地上的鹽，你們是世上的光。呢一個咁樣被肯定嘅身份，唔係基於我哋嘅成就，唔係基於我哋嘅外表財富，更加唔係因為我哋嘅社會地位。耶穌講話你們是，係基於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我哋上帝嘅恩典，白白咁樣俾予我哋一個新嘅身份。無論呢個世界，無論我哋嘅處境，無論我哋嘅環境點樣變都好，甚至乎無論我哋面對乜嘢嘅挫折、失敗，
我哋呢一個被上帝稱或者被上帝賜予嘅身份，係永遠都唔會改變。對於在座今日仲未信耶穌嘅朋友，上帝今日嘅邀請係開放嘅。上帝嘅恩典唔係俾一個完美、乾乾淨淨、好厲害、好完美、好犀利嘅人得到嘅。上帝嘅禮物係俾一啲佢需要嘅人去攞嘅。所以當我哋選擇信耶穌嘅時候，你就即刻叮一聲，得到呢一個咁榮耀嘅身份。你唔需要等到好晒先至返教會，你唔需要話我要變好咗啦先至嚟到上帝嘅面前。我哋今日就可以去到佢嘅面前，接受呢一份新嘅身份。我哋繼續睇下咯。經文話：人點燈，不放在斗底下，而是放在燈台上，就照亮一街的人。你們的光也要這樣照在人前，叫他們看見你們的好行為，把榮耀歸給你們在天上嘅父。呢度有一個好好嘅邏輯順序。經文唔係話因為我哋做咗好行為，所以成為光，而係因為我哋係光，自然就會有好行為。意思即係我哋嘅行為係我哋身份嘅結果，唔係身份嘅原因。我知道呢間學校排球係好犀利嘅。我今朝返嚟嘅時候就見到好多同學打緊排球喎。在座有冇同學或者在座有人打排球㗎？有冇啊？有冇打排球啊？笑嗰啲係咪即係都係㗎？有冇啊？係咪打排球啊？打排球嘅好，打排球呢，最起碼有4個我認知嘅位，有大錘啦、副錘啦、setter 啦，仲有一個呢唔可以冇嘅自由防守球員。咁呢，我呢曾幾何時都年青過啊，咁我都試過打過唔同嘅位喎。咁即係一個人，如果佢係 setter 嘅時候，佢唔會走去搶咗大錘嘅嘢做㗎，佢就專心去 set 波。如果佢係大錘嘅話，佢間唔中都會 set 下波。不過佢主要嘅都係打大斜角或者拉條直線出嚟㗎。大家如果打排球，你就知道原來我哋喺排球隊上面有一個位置或者叫身份嘅時候，我哋就會做返同類型或者大部分嗰啲嘅嘢。雖然有時打嗰個位唔係打得好好，唔係打得好稱職，或者唔係好配打嗰個位嘅，不過唔好意思，你都係嗰個位嘅球員。同樣嘅，當一個人真正明白自己喺基督裏面嘅身份嘅時候，好行為係好自然咁樣流露出嚟嘅。因為你自己知自己係一個基督徒，你就應該覺得自己越嚟越似耶穌嘅，唔需要人哋逼嘅，係一份自然流露出嚟嘅生命。蘋果樹佢結出一個蘋果出嚟，唔係同人講話我結咗個蘋果，所以我係蘋果樹。調翻轉，佢係蘋果樹就會結出蘋果噶啦，係因為佢本來就係一個蘋果樹啊嘛。同樣，我哋今日會做啲好行為，唔係因為我哋要成為上帝嘅兒女，而係因為我哋本身藉住基督嘅緣故，藉住上帝嘅恩典嘅緣故，我哋已經成為上帝嘅兒女啦。所以今日嘅福音釋放咗我哋從一個宗教裏面好重擔好大壓力嘅走出嚟。好多人唔肯信耶穌，或者信緊耶穌嘅人都會覺得，哎呀，基督教呢係有一套新嘅道德，一套新嘅規條，係一個行為標準嘅清單。但係耶穌今日話俾我哋知道，好行為係福音帶嚟嘅果實，唔係福音，唔係恩典嘅條件。當我哋慢慢明白，原來有一位天父上帝無條件咁樣愛緊自己嘅時候，我哋完全係被完全咁接納嘅話，我哋就會開始感受到上帝嘅愛，感受到身邊人哋嘅愛我哋就會被愛充滿，而呢份愛係冇辦法隱藏，然後就好似海綿咁
一嚿海綿，如果係啲污糟水洗個碗嗰啲啊，污糟水你捏佢呢，佢就會啲污糟水呢就黑掹掹出嚟。但係嗰個海綿吸收咗好多乾淨嘅水嘅時候，你捏佢呢，就會自然流露出嚟。就等於我哋如果喺上帝嘅愛包圍，或者俾上帝嘅愛感染嘅時候，我哋呢一份愛就會自然流露出嚟，帶嚟一個好行為。就好似燈，佢唔可以唔發光咁。當我哋被上帝嘅愛充滿嘅心嘅時候，亦都唔會唔散發呢種愛嘅光芒。對於我哋在座嘅年青人啊，今日特別講多啲嘢俾年青人聽。對年青人咧，好嚟講喺學校裏面，可能成日都俾同學 bully 啊，係咪？我喺學校學㗎呢個字，俾人哋排斥，好容易咧就放棄咗自己嘅方向。但係當我哋每一個人知道我哋自己係邊個，知道自己係被愛嘅時候，知道原來我哋本身呢個本質係有價值嘅時候，我哋就唔需要透過人哋按 like、按讚、人哋 follow， 唔需要去迎合其他人嚟獲得被認同，因為我哋可以喺上帝嘅愛當中做一個正確嘅選擇，唔係因為壓力，唔係因為恐懼，而係出於我哋每一個人心中嘅呢份光同埋愛。耶穌話呢啲好行為嘅目的，叫他們看見你們的好行為，把榮耀歸給你們在天上的父。即係原來好行為唔係認叻嘅，唔係好行為唔係為咗扮嘢，唔係為咗炫耀自己。原來一切嘅好行為係為咗指向我哋呢一位嘅上帝，創造宇宙萬物嘅造物主。就好似月亮，佢要反射太陽嘅光一樣，我哋嘅好行為係反射上帝嘅榮美。真正嘅好行為，或者我哋叫真正嘅基督徒嘅見證，唔係一個完美嘅表演啊，而係一個生命，真實嘅生命。我哋唔係被人哋完美嘅吸引住，而係被我哋生命當中真實改變而去感動身邊嘅人。當人哋睇到一個原本好自私原本咧好孤寒，慢慢越嚟越慷慨，或者一個本來好容易嬲嘅人唔係話唔可以嬲，不過好容易嬲嘅人，慢慢變得好溫柔，甚至乎有啲好絕望，原本好絕望嘅人，慢慢變為有盼望嘅時候，身邊嘅人就會見到上帝嘅作為。呢一種見證係自然，唔係勉強，就好似一朵花，亦都唔需要好努力咁樣讓自己越嚟越香一樣。當基督嘅生命喺我哋每一個人嘅裏面嘅時候，耶穌基督嘅馨香就會好自然喺我哋身上散發出嚟。我哋唔需要扮唔需要表演，只需要真實咁樣活出我哋喺基督裏面嘅身份。對於嗰啲今日都仍然覺得自己唔夠好嘅人，包括我自己，其實上帝使用嘅唔係一個完美嘅人，係一個願意嘅人啫。佢要嘅唔係你嘅完美，而係你嘅真心。當我哋願意讓基督喺我哋生命當中工作嘅時候，佢就會透過我哋彰顯佢嘅榮耀。繼續去睇下第3段嘅地方。呢段說話成日都讓人哋好困惑㗎。講下，耶穌又好似將人帶返去律法主義咁度，但係其實裏面含有上帝嘅福音喺裏面嘅。因為耶穌話佢要嚟係要成全律法，唔係要廢掉律法。成全嘅意思即係完成、實現、達到目的。律法嘅目標其實唔係要我哋去靠住行為得救。律法話俾我哋知道，原來我哋每個人都做唔到上帝嘅標準，所以點解好多人都唔想返教會？因為返教會的而且確好多標準，返教會信耶穌的而且確有好多聽到嘅律法，甚至乎大家好熟嘅十誡。
但係原來律法係要話俾我哋知道，原來人類有罪，唔可以達到上帝嘅標準。深層啲嘅意思，即係話我哋每個人都需要被拯救，我哋每個人都需要一位救主。律法就好似一面鏡咁樣，當我哋見到自己唔完美嘅時候，就會帶我哋去到一位救主嗰度。如果大家有游過水嘅話，都知道浸親啊，或者俾水嗆，即係俾水逐親嘅時候，有咩嘅感受？一俾水浸親嘅時候，我哋知道我哋識游水都冇用嘅，或者抽筋嘅時候，游水咧係好痛苦嘅，因為你識游水，但係你又踢唔到水嘅時候咧，係幾困難。我哋就會好需要一位救生員，或者好需要一個水泡俾我唞一唞。律法就係將我哋嘅人類嘅無能顯明，然後帶到去救主基督嗰度。當耶穌話佢嚟成全律法嘅時候，其實耶穌係講緊耶穌佢自己要去幫我哋人做一啲我哋做唔到嘅嘢。耶穌喺十字架上面完全滿足咗律法嘅要求，然後佢嘅義成為我哋每個人嘅義。呢個就係點解保羅話我哋喺基督裏面成為上帝嘅義嘅意思。然後經文就話啦，喺下一版睇下先，好係啦。經文話若不勝過，唔係講緊我哋要比法利賽人做更多嘅好事，而係想話俾我哋知道有一個完全唔同嘅義嘅來源，即係我哋同法利賽人文士嘅義嘅來源有啲唔同。法利賽人佢哋俗稱叫做自義啦，即係佢哋係基於自己嘅行為，基於自己努力嘅結果。但係基督徒嘅義係基於上帝嘅恩典，耶穌基督恩典嘅福音，係上帝賜予俾我哋嘅禮物。呢一個義唔係我哋努力能夠賺到嘅，而係我哋因住上帝嘅恩典，藉住信心，然後領受接受呢一份嘅義。當我哋相信耶穌嘅時候，耶穌嘅完美紀錄就會成為我哋每一個人嘅紀錄。喺上帝嘅眼中，我哋唔會再被佢看為罪人，喺佢嘅眼中會被看為義人。唔係因為我哋做咗啲咩，而係耶穌基督為我哋每個人做咗啲乜嘢。呢一個嘅真理就會讓我哋能夠帶嚟自由，因為我哋唔需要努力嚟到達到上帝嘅標準，因為基督已經幫我哋達到。我哋唔會再活喺一個恐懼、定罪、內疚裏面，因為喺基督裏面已經冇再定罪。我哋唔需要再去證明自己，因為我哋嘅價值已經喺基督裏面被確立啦。不過呢個自由更加唔係一個放縱嘅許可證。因為你頭先講過，當我哋被愛嘅時候，我哋就會想去愛人。當我哋去願意去成長、面對挑戰嘅時候，因為我哋有份愛喺裏面，有份動力。當我哋真正明白上帝嘅恩典有幾咁豐富，當我哋知道上帝嘅愛有幾咁比天高、比海深嘅時候，呢一份嘅愛就會激勵我哋去遵行上帝嘅旨意，唔係恐懼，而係一份感恩嘅回應。最後，我哋今日睇到有3樣嘅好好嘅說話去鼓勵大家。喺基督嘅恩典裏面，我哋已經獲得一個榮耀嘅身份。我哋係世上嘅鹽同埋光。呢個身份唔係基於我哋嘅表現，係基於上帝嘅愛、上帝嘅恩典。然後呢個身份亦都會好自然咁樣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展現出嚟，成為美好嘅見證。我哋唔係努力表演，唔係要扮幾好，而係真實活出我哋喺基督裏面嘅身份。基督亦都已經為我哋成全咗律法。我哋喺耶穌基督裏面有完美完全嘅義，呢個義
釋放咗我哋能夠有自由，不過唔係去犯罪嘅自由，而係能夠選擇唔犯罪，更加係能夠有去愛嘅自由。今日無論我哋喺人生邊一個階段，無論我哋會面對乜嘢嘅挑戰都好，請記住，我哋本身喺基督裏面已經有一份榮耀嘅身份。你俾無條件嘅愛緊，你有永恆嘅價值。如果你仲未接受呢一份嘅禮物嘅話，今日就係你最好嘅機會。唔需要完美先接受，你就好簡單咁樣同耶穌講：耶穌，我相信我需要你，佢就會俾你呢份新嘅生命。讓我哋一同低頭禱告。親愛嘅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嘅恩典，讓我哋喺基督裏面成為世上嘅鹽同埋光。求你幫助我哋記住呢一份榮耀嘅身份，喺你嘅愛當中活出你嘅生命。願你嘅愛，願你嘅恩典嚟觸摸我哋每一個人嘅心，讓我哋都能夠經歷到你嘅接納、包容，經歷到你嘅愛。更加求主聖靈你使用我哋成為別人嘅祝福恩典嘅管道，將榮耀歸俾你。奉耶穌基督嘅名禱告，阿門。